Hello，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覺唔覺呢？今次嘅 video 呢會比之前嘅燈光會有少少改動啦。今次嘅 video 呢就會光翻少少嘅。咁因為我換咗盞新嘅環形燈去拍啦，我唔知個效果你哋中意以前多啲啊，定係而家多啲？所以就係啦，你哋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，你哋中意邊種多啲啦。咁今日想講嘅嘢呢，就係呢一罐 La Mer 嘅碎粉。我由買佢開始，我已經日日喺度用啦。咁我真係超級中意佢，所以就快脆同大家 review 下佢啦。咁佢係適合一啲比較中性啊或者乾性皮膚嘅人用嘅，你會覺得佢係一隻真愛嘅碎粉啦。咁如果你係油性皮膚呢，就可能唔係好啱啦。首先講咗佢價錢先，我係買580蚊，呢度有25 gram 嘅，咁係好大盎啦，係用到天荒地老嘅應該可以。咁佢入面呢，有多個呢啲嘅粉撲嘅配咗一個，佢粉撲嘅質素呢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咁係好軟熟嘅，咁擺上面呢係好舒服，好軟綿綿咁樣嘅。如果要我一句總括咗呢個碎粉嘅話咧，應該都係保濕得嚟啦，又有少少控油效果嘅一個碎粉。話說咧，我去買呢罐碎粉嘅時候咧，其實之前仲有一個故仔嘅，就係我原本諗住去 Laura Mercier 嗰度睇佢嗰間碎粉啦，因為個個都話好好用啦，咁我都想去買翻罐試下咁樣啦。跟住點知去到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係去朗豪坊嗰間，跟住嗰個 BA 嘅態度係真係衰到不得之了啦，因為佢一入到去，我嗌佢幫我試一試上面，因為我買粉底呢啲嘢呢，都係慣性要佢幫我試一試上面，我睇下個效果 O 唔 OK， 我先再買嘅。我嗌佢幫我試上面嗰陣時呢，佢就話你不如印下你塊面啲油先啦，咁樣。其實我係一個唔會點出油嘅人。好啦，之後佢就俾咗張紙巾我，所謂印下塊面上面嘅油啦，跟住印完之後呢，佢幫我試上面嗰陣時就攞個粉撲啪咁樣拍咗上去。跟住就冇啦，即係完全我仲係見到嗰個粉撲印喺度啦，佢完全冇幫我掃開啦，跟住就嗌我睇下個效果 O 唔 OK， 跟住我心諗算啦，我原本好想買，最尾都係唔好買，即係我都真係明知去朗豪坊買嘢呢，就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，但係冇估到係咁鬼死嚴重咯。咁我之後呢，就轉戰咗去 La Mer 嗰度買碎粉啦。咁睇佢嘅 review 咧，全部都係話好保濕啦，好適合乾性嘅皮膚嘅，而且搽出嚟嘅感覺咧係會有少少光澤感嘅。一罐咧就係叫做5號色啦，你其實問佢淨係話得一隻色號嘅咋，但係佢呢度都寫咗05號色嘅。BA 其實同我講佢係一個嘅透明嘅顏色嚟。雖然就咁睇落去咧，佢都會有啲顏色啦，但係其實上咗面咧唔會話白咗或者黑咗嘅。我去買嗰陣時咧，首先佢幫我試咗喺手背上面。平時咧，如果有啲 BA 喺我隻手度試嘢，嗌我摸下係咪呢邊滑啲嗰陣時咧，其實我係多數都係唔會點覺得真係嗰邊滑啲㗎。但係呢一個我真係 feel 到咯。好啦，講翻我買嗰陣時啦，佢就幫我試咗落我嘅手背先嘅。我第一下咧係 O 個嘴嘅，因為佢嘅閃粉咧睇落去都真係幾大粒。手背我咁樣睇啦，跟住咧。咁樣睇嘅時候呢，啲閃粉就會顯得好大粒。之後個 BA 呢就教，因為其實你塊面平時唔會咁樣攤平晒俾人睇噶嘛，你係咁樣直噶嘛。所以當佢咁樣直嗰陣時呢，其實啲閃粉係唔會好割眼。而用後感方面呢，其實我喺冬天嗰陣時已經有開始用佢啦。佢呢隻碎粉係又滑到呢，你搽好多上面呢，佢都唔會有一層粉感喺上面噶，即係個感覺呢仲係好通透咁樣啦。冬天用嗰陣時呢好保濕啦。咁而家春天呢，有時濕立立嘅天氣呢。我朝早9點返學，去到下晝2點左右呢，塊面係唔會出油嘅。但係有陣時我可能真係喺課室有少少冷氣定焗得滯太耐啦，個鼻呢就會有少少出油嘅問題。佢就算有少少出油呢，嗰個妝感都唔會係核突嘅。而且我春天咧多數都會慣咗帶翻盒粉餅出街補妝，所以我就覺得問題都唔會好大。但係以我都出油嘅狀況咧，我就覺得如果你係油性皮膚嘅話咧，呢一個就真係唔係好啱你，因為佢真係唔係點控油嘅咋，但係真係好滑咯，嗰種質感。另外，如果你係好中意一啲光澤感嘅底妝嘅話咧，你都會幾中意呢一款嘅，因為佢上咗面之後咧會令你嘅皮膚細緻咗啦，即係望落去好平滑咁樣，但係咧佢會有翻少少光澤感喺度。總之佢係唔會令你成個妝感霧面咗，因為咧之前我覺得 Banana Co 嗰盒嘅碎粉好好用啦，但係用得耐咗之後，我覺得佢嘅粉質咧唔夠幼細啦，同埋佢係
有陣時真係重手落多咗咧，就會成個妝好似 matte 咗咁樣啦。用呢個嘅方法咧，我多數都係搽完自己粉底液啦，之後就攞佢入面嗰個粉撲撲兩下喺塊面上面，再用一支掃咧去掃翻開佢嘅，咁出嚟個妝感咧都會係好均勻啦，好靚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挑剔佢有咩唔好嘅咧，除咗佢唔係太控油之外咧，就係佢用量咧都會比平時嘅碎粉多啲咯。因為可能 Innisfree 嗰啲咧，你攞好少已經上面就會滑咗啦。但係呢一隻嘅話咧，我可能要上2次左右咧，摸落去塊面先會係完全唔會黐粒粒咁樣，所以就係咯，用量會比較大嘅，呢個真係。如果你同我都係追緊一隻碎粉，唔會令個妝感 matte 咗啦，有翻少少光澤感啦，又好細緻啦，又好平滑啦，咁你就真係可以去睇呢個啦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 review 咗呢一個啦，咁下次我可能真係會做翻 Clé de Peau 嗰3樣嘅 product 嘅 review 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